好啦，咁呢條仔咧，而家咧再翻過嚟呢度咧係彩石村。咁我哋呢個咧230尺咧2至3人單位啦，亦都已經咧去到起貨階段，睇睇間一房嘅。咁啊入門口呢一度啦，咁我哋望到啦，呢度會做咗個 L 型櫃嘅。咁啊呢度我哋會鞋櫃啦。咁啊最緊要啦就係啦，我哋最中意噶啦，就係呢一個位置啦，我哋會做翻一個咧係條子板。咁呢度有張凳，咁啊有櫃桶啦，中意啊擺下襪啦嚇，擺下啲玩具啦，下低放拖鞋都得嘅，做埋個皮箍順俾你。咁呢度我哋會有啲手指仔喺度啦。當然唔係擺公仔啦，攞嚟掛下啲手袋絲巾唔錯嘅。嗱，上面中意嘅加多一格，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咧？我哋攞嚟擺下啲公仔啦、飾物都可以。咁成間屋嚟計數啦，咁我哋樣嘢咧都係需要有嘅。咁啊，例如鞋櫃啦，咁啊上高咧會有飾櫃啦，中間呢個位置可以加翻啲電掣落去啦，做啲咩咧？我哋可以攞嚟擺下啲電器、金魚缸啊，甚至乎咖啡壺都得嘅。咁去到呢邊呢個位置嘅時間啦，咁我哋呢個咧其實係一個衣櫃嚟嘅。咁啊當然啦 corner 位係會熄埋落去用埋㗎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就會攞嚟咧就係擺 sofa 嘅。咁我哋呢次咧間房方面咧，同樣嘅用咗呢個磨砂玻璃啦，攞嚟咧係間房嘅。我哋可以望一望咗先㗎啦。嗱，房入邊咁我哋係會留咗條路啦，咁啊拉櫃桶啦，咁啊屋主咧亦都係埋邊留翻一個位置，可能攞嚟晾衫係啦，點樣都好啦，都係合乎翻自己嗰個需要就得㗎啦。咁呢個設計方面啦，咁我哋都可以望一望埋啦嚇。咁pattern 同呢條仔以往咧就係一樣啦，上面掛衫，咁啊下低我哋做翻個床頭櫃，再下低呢個位置同樣係衣櫃嚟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床頭燈我哋係唔可以係缺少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咗嗱房間咧就係咁樣㗎啦。咁空間感方面咧就絕對咧就係足夠㗎啦，因為唔好擺太多櫃喺度啦嘛。咁啊裝部冷氣機就搞掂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再望翻廳呢邊。嗱咁啊記住啦，咁我哋呢個門方面咧，咁我哋咧係用咗呢個啦，係三個嘅。3隻嘅係啦，可以睇到咁啊磨砂玻璃啦，咁啊可以唔需要加窗簾，亦都有個透光嘅效果。咁去到電視櫃呢一邊啦，咁我哋用咗呢一幅係特色牆嚟嘅。咁我哋電視機可以攞到去廚房門邊，咁啊睇翻自己嘅尺寸㗎啦。咁啊下低亦都係有埋個電視地櫃，做埋滲燈嘅效果。特別留意啦，所有嘅門口位置啦，必定要做翻呢啲咧圓角嘅位置，唔好冚親整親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到啦，嗱個廳。呢度咧就係咁樣噶啦，咁頂燈咧亦都係有埋俾你噶啦，咁用遙控開關唔使煩噶啦，撳個掣，咁咧就熄噶啦。撳個掣就開，好處係啲咩咧？唔使特登要行翻過去撳掣熄燈，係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要好好利用下呢啲科技嘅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望埋個廚房嗰方面啦。嗱，廚房做咗 L 型嘅做法啦，屋主比較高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個煤氣爐，我哋呢次咧可以做到咁高冇問題。不鏽鋼板、抽油煙機、吊櫃全部已經咧係做晒俾你㗎啦。咁斜盤啦，咁水龍頭啦，係啦，咁幾好嘅，因為我哋用緊呢啲盤咧，全部都係手工嚟㗎啦，咁個台面多少咧，咁其實都可以睇到啦。咁洗衣機上高呢度放帆布水壺，中意加多個架落去啦，可以做2層嗰啲爐架咧，都一樣可以啦，就係冇問題㗎啦。好啦，嗱廚房就係咁嘅樣㗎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埋咧，就係嗰個係廁所嗰方面啦。嗱廁所嚟計數，同樣嘅換咗呢個咧，就係接門嘅設計嚟㗎啦。雪櫃擺邊度？雪櫃就係擺喺呢個條子櫃嘅下低啦。尺寸由你哋自己話先。嗱呢個櫃非常之好用㗎，有時我哋翻到屋企啦，咁我哋着嗰啲衫啦，冬天夏天都會嘅。我哋呢度留翻一個位置俾你，打開佢，我哋攞嚟做啲乜嘢？擺一啲咧着過嘅衫，即係污糟衫啦，簡單啲講啦。下低如果你話啦，我唔需要太多嘢擺嘅，咁我哋中意嘅咪做翻個櫃桶啦，做翻個櫃桶都得。咁另外啦，去到底下呢度咧就做埋一塊啦，就係呢個咧係拉板嘅設計。咁呢個拉板，有啲人問我都係做啲乜嘢咧？其實湊你自己中意㗎。咁我個人覺得咧，如果你個廁所係做大鏡櫃嘅，呢度擺個洗衣籃，即係擺啲污糟衫，係非常之唔錯嘅做法嚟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即刻就望埋個廁所佢先啦。滲光設計推開係啦。咁成個廁所咧就睇得到㗎咯喎。嗱，我哋呢次咧亦都睇到啦。咁我哋咧係做咗個浴屏啦。咁呢一度我哋呢個係大鏡櫃嚟計數咧。呢次咧第一次啦。咁我哋咧就做呢一個咧係圓盤。嗱，記住係圓，唔係橢圓係啦。因為咧有時有啲人都話啦，圓就圓，橢圓就橢圓。咁呢次咧我哋呢個咧係直情係圓盤嚟嘅係啦。比較少用啲啦。咁台面方面比較係大啲㗎啦。咁下低做埋呢個咧係叫做灰鏡啦。咁側邊咧做埋個廁紙啦，拉廁
廁紙啦嚇，咁啊自己可以方便啦嚇，化妝啊各樣嘢都得，係啦，成排鏡櫃側邊做層架俾你啦，可以擺下啲化妝品、鬚刨啦都得㗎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去到另一邊嘅位置啦，咁呢度就可以攞嚟做乜嘢咧？同樣係一個雜物櫃形式，中意攞嚟擺地拖、掃把都一樣可以。嗱，去到浴屏方面，平時咧我比較少做，點解咧？因為我真係覺得比較上係窄。咁當然啦，自己屋主自己話事啦，因為錢都係你自己使嘅啫。好，睇到係啦，咁啊真係企喺裏面沖涼咧。唔好即係太大動作咯，只能夠咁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呢度再睇翻成間屋，係啦，咁啊最後啦我哋介紹埋一個食飯台啦。一啲人成日都問嘅，喂你乜嘢都有晒喺度嘅咯喎，咁啊食飯台喺邊度咧？嗱，呢度好大個空間㗎嚇，嗱梳化喺嗰邊 set 咗位置㗎啦。咁呢個大空間，咁我哋攞嚟做啲咩咧？食飯啦。平時我哋唔用嘅唔使拉出嚟啦，用嘅時間先將佢拉出嚟，咁啊可以睇到成張台。就係咁噶啦，咁啊兩個人食飯問題唔大嘅，但係你話喂再多兩個人咁嚟食飯，咁我哋點樣算咧？咁咪好簡單啦，我哋將佢拉大佢，可以睇到係啦，係可以加大嘅。咁啊加大咗之後嘅話咧，可以幾多人食飯咧？咁我哋可以咧就望得到噶啦，呢度係啦，可以睇到足夠6個人食飯噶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個人絕對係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啊收翻張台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嘅，我哋直接好簡單啦，係啦。咁啊呢一度將佢反翻過嚟，推翻過去，咁啊變翻一張咧就係細台噶啦。即係話俾你聽，而家連啊張台啊，好似張床一樣啊，要幾大幾細由你自己話事。好啦，跟住去到個茶几位同樣噶啦，拉出嚟呢度係啦。咁我哋同樣嘅襯翻嗰個電視櫃嗰個叫做啦背景牆，所以我哋個茶機面去到食飯台面，我哋都希望有翻少少特色。咁你話中意將佢推過嚟呢一邊，咁啊可以做個梳化喺個梳化側邊，咪做個茶几咯，係咪？甚至乎你話平時攞嚟食下宵夜咧都唔錯噶啦。嗱，我哋今日呢個單位咧嗱，亦都已經咧係成間屋啦，係已經係做好咗噶啦。咁稍後咧我哋執翻少少手尾咧就交翻俾人啦。咁如果你話喂我攞到呢啲單位2至3人嘅200零尺嘅公屋又好啦，居屋又好啦，想報下價嘅都可以俾個電話呢條仔，因為暫時嚟講咧仲有期喺度啊。咁啊，多謝晒先。